到36題啦，咁我哋而家有一個線性規劃嘅題目啦，咁啊問翻大家，如果 D 代表緊以上不等式組嘅解嘅區域，咁問翻大家 8x 減 6y 加11嘅最大值係幾多？咁我哋可以首先不如咧就揾翻兩條複雜啲嘅直線 L1、L2，佢嗰個嘅 x 截距、y 截距同埋咧嗰個斜率係啲乜嘢先？咁啊，我哋可以畫翻條直線出嚟睇一睇佢做緊啲乜。咁啊 L1 先啦，斜率咧就應該會係-4除5啦。咁 L2 嘅斜率就會係-7除-6，即係7除6。咁然後 x 截距啦，咁我哋代 y 係0嘅話咧 ，L1 你應該會計到係19除4。L2 代 y 係0，應該會有-11除7。y 截距嘅代 x 係0，咁你應該會有 L1 咧就係19除5。L2 代 x 係0啦，咁你會有-11除-6，咁所以就係11除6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就畫翻個喺個圖像度啦，不如睇下而家發究竟 L1、L2 係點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畫翻幅圖出嚟咧，咁啊 x、y 軸啦，咁啊x 等於11先嘅，咁啊喺呢度。咁留意翻啦，今日係細過㗎，咁所以我哋拎左手邊嘅區域。咁然後 L1 係一個咩嘅圖咧？你會見到咧，佢就係 x、y 截佢都係正數，但斜率係負數。咁所以咧 L1 應該係呢種樣咯。係啦，即係佢應該冇咁大嘅，應該細啲咁樣啦。係啦，當係咁咯。咁呢個係 L1。咁啊 L2 你會見到咧，斜率係正數，但係咧個 x 截佢係負數嚟嘅。咁所以 L2 其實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大概就係呢種樣。咁然後我哋要判斷究竟 L1、L2 我哋要緊嘅係邊一個區域咯喎。咁好啦 ，L1 嘅話，你會見到咧佢係4x 加 5y 減19，要係大過等於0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試下用代點嘅方法，代翻個00入去 L1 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左手邊咧會係-19，右手邊咧係0，咁啊即係講緊左邊細過右邊咯。咁但係而家題目係要大過喎，咁即係講緊00其實唔喺呢個區域裡面嘅。咁所以如果佢唔喺嘅話，我哋就知道啦，其實 L1 咧我哋要緊嘅係上面嘅部分。咁 L2 用翻同樣嘅做法，我哋將00代入去，左邊係11，右邊係0。咁即係講緊左邊大過右邊，但係而家題目係要細過喎。咁所以講緊00咧又唔喺個區域裡面啦。咁所以對於 L2 嚟講一樣，我哋要緊嘅係上面嘅區域。咁所以今日嚟講 D 嘅嗰個區域實際上咧就係講緊由 L1、L2 同埋 x 11圍成嘅呢一個咁樣嘅區域啦。咁所以呢度上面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要嘅答案。咁然後你會見到圍住呢個區域嘅頂點咧就會有 L1、L2 嘅交點，同埋咧 L2 與呢個 x 等於11嘅交點啦。咁如果將呢兩點分別叫做 A 同 B， 咁 A 應該就易揾嘅 ，A 嘅坐標咧就叫做11，咁然後x 坐標係11，咁 y 坐標咧就可以將佢代翻上去 L2 呢度啦。咁所以你會有咧就係7乘11再減 6y 再加11等於0嘅話咧，咁即係講緊88減 6y 就等於0，咁所以 y 就等於翻88除6嘅，咁就會係44除3。咁所以原來 A 嘅坐標叫做11 44除3嘅話，將呢點代翻入去而家題目講嘅 8x 減 6y 加11嘅話咧，你會得到8乘11減6乘44除3再加11嘅。咁所以咧其實你代入去會得到11。咁所以咧你而家有個 boy 啦，咁所以你就會諗緊啦，就係究竟我將個 boy 個點嘅坐標代入去會唔會得到15同129嘅啫？咁要揾到 boy 嘅坐標，我哋就要對住 L1、L2 做翻個聯立方程啦。咁所以 4x 加 5y 減19，咁我不如調一調位啦，變做等於19啦。咁然後就係 7x 減 6y 就等於-11。咁呢個你有 program 應該一下做到噶啦。咁冇嘅話咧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慢慢做啦。咁例如將呢條乘7，跟住呢條乘4啦，咁你就會有 28x 加 35y 就等於19乘7。就會計到咧係133，咁然後右邊嘅就會係 28x 再減24y 就等於-44。咁如果呢個叫一式，呢個叫二式，一式減二式，咁你會得到咧就係35加24，咁就係59y 就等於133減-44就等於177。咁所以 y 咧就等於3。咁當 y 係3嘅時候咧 ，x 就會等於啲乜嘢咧？咁你就可以將呢個 y 等於3咧，又代翻上嚟呢度咯，代翻上嚟呢個 L2 嗰度嘅。咁所以就係-11加6乘3
再除7，咁你會計到 x 坐標係1嚟嘅。咁所以而家個波點嘅坐標叫做13，咁我哋又試下將呢個13代翻上嚟呢個位置，8乘1減6乘3再加11咧，你會計到係1嚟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應該係 boy 啦，就係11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最終嘅答案。